大家好，今日又嚟同大家講下個 kick serve。咁有學生問咧，當佢開一個 top spin serve 嘅時候咧，有乜辦法咧令到個波咧落地之後咧彈得高啲？第一個需要注意嘅地方咧就係個手臂嘅 movement 係要平衡條 baseline， 即係打橫揈出去，千祈唔好你擦完之後咧隻手向前揮，咁你個波咧就唔會彈得高噶啦，個波只會向前衝嘅啫。你記住一定要係打橫。咁第二個重點咧就係個 racket drop 啦。你開波嘅時候咧，記得將個球拍個拍頭指向地下，你咁樣擦出去咧，個波咧先至能夠擦到嘅。否則如果你擺一半咧，你咁樣擺一半咧，你咁樣推出去咧，個波係永遠咧都唔會彈得高噶。我哋嚟試打一次。喺呢個畫面會見到我拍頭係指向地下嘅，而喺呢個畫面會見到我 swing path 係平衡底線嘅，就係咁啦。希望今日呢個 tips 幫到大家，令到個波彈得高啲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